今時今日，醫生想你有病，律師想你打官司，我先係嗰個希望你升官發達、住豪宅噶。嗱，呢度傾掂數噶啦，上下4層嘅獨棟別墅啊，總價300零個，首期40零萬 OK 噶啦。私家嘅獨立車位，過嚟呢邊就係我哋嘅1樓啦。1樓就好簡單嘅，我哋日常生活區、廚房、餐廳、客廳全部都喺1樓噶啦。1樓咧仲有個700尺嘅大花園啦，平時種下花花草草，養下貓貓狗狗都冇問題嘅。負1樓咧就係我哋私人嘅娛樂功能區啦。咁講真，平時放假可以喺度 hea 下，或者同朋友趯翻2杯。同埋我哋長輩房、工人房都係喺我哋負1樓嘅。2樓咧主要就係放翻2間套房嘅，全部都帶獨立嘅衣帽間同埋衛生間嘅。呢2個空間啦，就係你為仔仔女女喺青春萌動嘅時候提供最私密嘅守護啦，亦都係佢哋成長路上最大嘅尊重啦。3樓咧主要就放翻我哋嘅主人套房噶啦，2米嘅大床連埋個大浴缸，點玩都得啦。咁衣帽間呢啲嘅話咧，normal噶啦。咁最緊要3樓仲有咁大嘅一個露台俾到你，點樣呢啲單位得唔得啊？總價300粒，首期40零萬，上下4層嘅獨棟別墅啊！發達記得揾我。